好，依家畫呢聖誕嘅糖果，咁我哋攞支屏風筆嘅13號啊，咁就可以畫喺手嗰度嘅。咁咧要咩色咧？紫色啦，紫色嘅糖果紙啦，當咁又係濕一濕水啦，攞支筆，咁跟住就掃去一邊咁樣。咁咧，我哋深色向出啦，咁就大概咁樣畫一個垂直，盡量都唔好喐，中間白色唔好喐。係啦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個糖果紙咧，就有一啲花紋啦，咁就大概係咁樣啦。就係淺色向近呢個咁樣畫一個線啊，好似把線咁樣，中間就會係長啲，兩邊就會細啲咁樣咯。咁我再掃返去。大概係咁樣啦。咁咧，你又可以洗一洗支筆，跟住畫另一隻顏色啦。你可以畫兩粒，有時間就畫兩粒啦。咁啊，可以綠色又得，藍色又得，粉紅色又得。咁啊，我用粉紅色啦。或者今次就試下畫個紙嘅形，紙出邊先。畫咗一邊，畫咗一個再。咁跟住就再向呢邊，係啦，大概係咁樣咯。掃返白色。咁呢度兩粒糖啦，聖誕糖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畫啲彩虹俾佢嘅。咁我哋攞14號筆啦。跟住就到時你問小朋友中意咩彩虹顏色啊？咁你又係咁樣濕一濕水，濕一水刮一刮，跟住咧就佢話中意呢隻喎，咁你咪攞呢隻又係咁樣掃佢，跟住就又係掃佢5、6、7、8下啦。好似少水喎，咁就蜻蜓點水。蜻蜓點水之後咧，佢都比較濕嘅，要用張紙巾索一索佢啦。咁跟住咧，當呢隻手啦，咁你就睇下有冇空間，跟住幫佢畫一條彩虹，可能喺呢邊。咁啊，畫一條 S 形態嘅，咁跟住就喺呢邊調翻轉支筆咧，又可以攞下咁咯。到時睇下隻手啦，睇下佢隻手如果多啲嘅位就可以再畫多個 S 咯。咁就咁樣啦。大概就係咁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喺攞
先2號或者3號嘅筆啦，即係幫佢畫啲 highlight 線啊。咁就盡量都係白色啦，白色為主嘅。咁就又係順班次序模咁樣去攞呢個顏料。咁咧我哋可以有啲線條啦，位唔係好夠。咁跟住就可以按翻佢個形態咁樣去掃翻條線出嚟。睇下先，佢向呢邊，因為我哋個圖案咧最好係 S 型嘅，咁你就向咗呢邊就可能向呢邊啦，咁就變咗係佢形態就咁樣啦。再可以再出啲，等佢咧喺度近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就加啲即係連好似Spiderman 咁樣咯。有位就加啦。咁就向翻呢邊啦。咁咧之前咧都教大家畫過一啲線條啦，嗰啲基本圖啊，嗰啲基本圖有一點點啊，呢啲可以練下，咁啊練多啲，咁就會熟悉啲啦。大概係咁樣啦，咁跟住就加翻啲高光俾佢。係啦，加翻啲高光俾佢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加埋啲星星啦。咁有位就加星星啦，十字星、米字星都可以嘅，到時你決定睇下加啲咩星星啦。咁啊，加呢3點，掂一掂水，咁啊加啲點點。咁咧如果有啲星星印嘅話，可以印啲星星印落去咯。係啦，咁就如果唔想印星星磨腎嘅，你咪又係加啲點點咯。咁啊，紫色嗰粒咧就可以印
橙色嗰啲點點都得。咁我哋攞支粗啲嘅，嗰個橙色嘅顏料，橙色顏料。咁有啲係配搭色嚟嘅，紫色係襯紫色同橙色都係好夾嘅。咁我哋就襯翻啲配搭色，咁就會個出就會出啲啦。咁啊，跟住係啦，大概係咁樣啦，就完成㗎啦個圖。咁你喺側邊加啲閃粉，加埋啲閃粉就 OK 啦。呢個